好啦，我哋行咗一圈啦，準備要去嗰個白天鵝賓館入邊嘅中餐廳，準備食飯啦。我哋今次計劃想去嘅呢，就去嗰個玉堂春暖呢一個地方去食飯。聽講話裝修得好好，睇下我哋入去點樣。喺我下邊啲鋪呢，都係租晒出去，可能係俾人哋賣嘢。呢度白天鵝賓館。點入呢？哇！佢係咁樣嘅喎，我哋睇下啲問下點樣入先得。應該呢度可以入嘅。我哋入咗嚟啦。咁我哋要睇下揾一個點樣上去嘅電梯先。我哋入去睇下呢個環境咯。先睇下環境先啦，哇！好靚喎。哇！好多人咧拍片啊！呢度有個故鄉水簾。呢度別有洞天。呢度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屏風呢個櫃。呢度叫做咩？百花齊放啊！呢幾個字叫做環境係好舒服。好啦，我哋冇路走啦，我哋返轉頭。呢度係西餐廳咯，可能。象牙雕。呢度係去停車場，呢度就叫做虧煙啊，虧煙，好多人喺呢度拍片啊。好啦，我哋要去揾地方上去食飯啦。呢度都係茶樓嚟嘅。呢度都係茶樓。
我哋去嘅目的地咧就係叫玉堂春暖，就應該要上3樓嘅。啊，所以咧我哋要準備揾電梯上3樓。呢度應該係呢度上去。我哋去到3樓啦，呢度就係有個玉堂春暖啊。我要看怎麼走。我問一問。呢度部電梯落嚟位就會有台階，可能我哋要翻落去先得。咁亦都係近大門口呢度咧係唔可以去嘅，我哋要揾另外一部電梯啦。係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響大門正門入嚟嘅時候咧，嗰個電梯咧原來係唔可以去到嘅，因為有級有部級，所以咧令到我哋冇辦法去到。咁我哋現在嚟講咧，就去到一個穿過商場後邊嘅電梯，再去睇下得唔得？係嘅，似乎係走個後門嗰度入嘅。我哋嚟到咗呢個茶廳。OK。咁我哋原來係要等位啊！穿過個酒店之後咧，先能夠再去到即係正門嘅大堂嗰度攞號。依家都23個人。我哋現在嚟到呢一度，之所以咁拗教咧，就因為前邊就係要報級。上咗電梯之後，出咗電梯嚟講咧，呢度啦，我頭先我哋係喺呢度啦，呢度有個部級，結果我哋係唔方便嘅，我哋坐輪椅嗰就係唔方便嘅，所以咧要穿過嗰個大堂個商場，呢係個大堂嚟㗎啦，呢個正門大堂，要穿過商場咧，先能夠去到嗰個餐廳嗰度。咁佢現在咧係要等位咯，冇辦法。如果正常嘅咧，佢一入大堂咧就可以呢度有樓梯間可以直程行上嚟都得嘅。係我哋冇辦法。呢個風味餐廳。唔知係咪唔一樣嘅咧？風味餐廳同玉堂春係唔同嘅咧，可以了解下。應該係唔一樣啦，所以冇辦法，我哋攞咗號啦。但係嗰度香港話最靚嘅，我哋就去嗰度。頭先經過一下咧，都幾靚下嘅，睇下環境。我哋入到呢個叫玉堂春暖係個餐廳，好人啊！佢哋本來未到我哋嘅，但係因為喺我哋身體唔方便，咁就預先安排我哋先咯，早咗好多。本來話19位，係咯，就係咁樣嘅餐具。價錢亦都相當美麗嘅。食個青菜要98蚊，一個茶位係25蚊，就算你自己帶茶葉嘅話，都要25蚊嘅。咁其他嘅一陣再講咯。影俾大家睇下食乜嘢。呢個係我哋今日嘅點菜啊！
你喺美團度買咗一隻雞同埋一個叉燒，咁樣會抵好多嘅。否則嘅話咧會貴幾十蚊嘅，都唔少。然後呢度咧就點咗個蝦餃啦、十奇馬啦，點咗個板藍根啦。板藍根咧一個例咧就98嘅啦。咁茶位咧就每位25，到時加15%嘅話咧，咁嚟講可能呢張單夾埋都可能有1700後咁啦，兩個人。首先嚟睇下呢個叫做白切葵花龜，白切葵花雞啊，白切葵花雞半隻，呢度就368，原價係400幾，試下先咯。係啊，啲雞啲肉還可以啊，雞整咗嚟講咧都 OK 嘅。白切雞嘅話，咁樣嘅成色都 OK， 睇落去好金黃。好脆喎。雞肉整得相當嫩，係啊，冇嗰種咧，食起嚟有啲黐牙咁嘅感覺，係好嫩，而且雞味係好濃。整一句熟咧就啱好唔係咧就即係有啲白切雞應該血淋淋啊，或者係熟過喉啊，嗰啲咁嘅感覺，少少嘅睇落去有少少嘅血色，但係嚟講咧佢唔係話流到啲血流到邊度都係晒。好，味道係好好嘅。呢個係叫做欖仁薩琪瑪，係據講係佢哋嘅特色。好多人吃過都話讚好。我試下呢個欖仁薩琪瑪。喺個口度咧係冇其他曬係猛咁黐牙，輕微啊，而且唔係好鹹，好鬆化。但係未至於話去到佢哋所講嘅咁神奇，比起其他嘅薩琪瑪係好好多，口感係好好嘅，佢唔係太鹹啊，啲糖漿唔係太多，好香蛋香味好濃，同埋咧個底咧蘸咗啲椰絲，係食起嚟咧係好清爽啊，唔膩。好食。欖仁都放得好多。阿董潔啊，都有拍廣告，佢推薦呢個白天鵝嘅。嗱，呢個係4色蝦餃啊！
4種顏色。一陣我哋要試下呢個味道。好，謝謝。咁我試一個叫做綠色嘅啦，可能係抹茶吧。睇下佢入邊有咩餡。個蝦餃皮咧係好薄啊，相當薄。食起嚟唔黐牙，蝦餃皮幾好。喺入邊有乜嘢？有蝦啦，有芹菜啦，蝦都幾多下嘅，肉比較偏少啲，但係呢個我中意，因為有好多蝦餃咧，佢又話蝦餃就係除咗一隻蝦之外咧，全部都係肉，全部都係肥肉。佢呢度係有少少嘅，但係唔係好多。蝦比較彈牙，比較新鮮。相當好啊！蝦餃嘅質量係相當好。咁啊，白切雞嚟講，一般係點蒜蓉嘅。咁我哋喺個蒜蓉，佢個蒜蓉嚟講咧都切得幾碎啊，薑蓉蒜蓉啊，佢幾碎一種啊，好細緻。味道嚟講咧唔係好鹹，幾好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蒜蓉炒板藍根啦。有一碟細細碟，我哋試下個味道如何先。軟腍適中，同埋咧個味道咧好夠鑊氣啊！唔算係好鹹嗰隻，但係味道啱啱適中，可以咁講，幾好呢個板藍根。從份量價錢嚟講都算係咁啦，肯定比起大排檔嗰啲會好味道好多。呢個係伊比利亞黑毛豬啊！睇下啲手藝啊，睇下師傅嘅手藝。哇！加咗啲酒落去。哇！呢個火燒住，哇！師傅做得好好啊，係咁炒。呢啲係咪鹽嚟㗎，師傅？啊，對，底下的話是一個海鹽，然後加那個玫瑰露酒。哇，玫瑰露酒。哦，這鹽的味道就可以上那個豬肉裏。那個鹽的味道跟那個酒的味道就可以。哦。哦，不錯不錯不錯。佢有啲海鹽同埋啲玫瑰露酒啊。咁啊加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在呢個熏蒸嘅烤嘅過程當中咧，就將啲味道帶咗上去。師傅嚟講就係將佢切塊。OK。佢再加啲酒上去。呢啲咧就叫做伊比利亞黑毛豬叉燒。呢啲旁邊咧係酸椒頭嚟嘅。呢啲液體嚟講咧係啲酒嚟嘅，係玫瑰露酒。好，夾一嚿俾老婆先。伊比利亞黑毛豬叉燒。
咁我都係夾中間呢度啦。睇下先，啊，相當好啊！瘦佔多啲，有少少肥，啊，肥瘦相間，同呢度睇到我哋睇到肥瘦相間。試下味道先，非常之好。入邊嗰啲肥肉咧，同埋啲瘦肉咧，彼此相間，咬落去咧啲汁水好厲害，或者話汁水好濃，係好脆，好脆，口感相當好啊！大家睇下，呢個值得推薦啊！呢個都，比一般叉燒好食。酸蕎喉，我諗酸蕎喉應該係解膩，冇錯，應該係解膩。食完佢之後咧，我食啲酸蕎喉咧，你會覺得冇咁膩，好讓人覺得一種好清新嘅感覺，幾好幾好，咁嘅配搭。食咗之後又唔買街市啲叉燒，唔好買街市啲叉燒，驚買得起啊！呢200幾蚊一條叉燒喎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帳單。呢個帳單係講我哋食點心嘅啫，但係即係嗰個食嗰個雞啊，同埋嗰個伊比利亞黑毛豬呢，就係響網上網購嘅。咁黑毛豬嘅話就係好似係360，嗰個唔係黑毛豬係265，白切雞係360。咁加埋嘅話咧，今日都食咗就千幾蚊咯，1000幾蚊。好啦，我哋食飽飽啦，準備走啦嚇。咁但係老婆話要呢啲薑葱汁都要攞啲，佢嘅雞就特別好味，所以咧我哋等下嗰個哥哥幫我哋攞。服務態度係相當好嘅，呢個值得點讚。同埋咧打包唔使另外俾錢嘅，呢個亦都係值得點讚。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嚟講都係態度相當好啊，值得下次再嚟過嘅。下次有機會大家一齊嚟享受下。咁總結下呢，今日嘅餐呢，其實可以足夠係4個人嘅量嘅，其實可以3到4個人都可以嘅，都夠飽嘅。如果係唔係太大食嘅話，咁我哋2個人食呢，都已經係起碼剩咗一半以上係可以拎翻屋企嘅啦。咁又唔係唔捨得食嘅，我係飽嘅啦。不過就老婆唔知道，可能佢唔捨得食。但係嚟講咧，就係我覺得係夠飽，都 OK 啦。夾埋曬都係1100左右。準備去攞車啦。頭先部長話咧，其實可以停車停喺呢度嘅。就有3小時免費。如果係停喺呢度嘅話，如果冇即係話，如果唔係喺呢度用餐嘅咧，就好似係28蚊1個鐘嘅，相當貴啊！咁如果佢有3個小時咧，咁嚟講係非常之好嘅。下次會帶家人，一嚟到呢度東門咧，行入嚟就可以上個電梯啦，就走後門嗰度入。好啦，我哋翻出嚟啦，總結下今日嘅嗰個消費咯。咁呢餐飯咧就食咗958蚊。連埋晒所有嘅費用啦，未到1000蚊2個人。咁如果假如喺呢度停車呢，仲有3個鐘頭免費嘅。可惜呢，我哋就唔知道，而且因為我哋本身上呢，就想話嚟呢度呢，就睇下周圍嘅環境嘅。咁所以呢，就結果就停喺嗰個沙面嘅停車場。咁沙面停車場呢，都唔算話十分貴嘅，佢1個鐘頭好似係10蚊嘅。1個鐘頭10蚊，咁我哋大概係9點幾嘅時候嚟到呢度啦。咁依家係1點幾嘅話呢，差唔多係4個鐘頭啦，4個鐘頭大概40蚊咁上下啦。
咁相對於廣州嚟講，呢個地段呢，停車費算係平㗎啦，咁啊，下次知道呢度原來可以係免費嘅話呢，咁我哋會停呢度嘅，嘅消費嗰3個鐘頭係免費嘅，咁停呢度呢，然後再出去玩，咁嚟講係更好嘅。咁最好嘅攻略呢，就係你早啲嚟，因為佢11點半鐘開始呢，其實你係11點或者係10點半嚟都 OK 嘅，你就先攞排位先，咁嚟講就會排得快啲。但係如果你係諗住去玩下呢，其實就係可以準時嚟，咁然後嚟講呢，就等排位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周圍行下玩下咁樣，咁三面呢度呢，環繞住佢呢都幾好玩嘅，空氣都幾好咯，下次會帶親人嚟嘅。好啦，今次就到呢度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